唔記得咗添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寶可夢收藏家。今日咧我就喺淘寶係咪咧？喺嗰間咩唔知抽卡嗰個咧我抽到買咗5包翻嚟，呢個日版嘅閃色寶藏。同埋咧我就今日喺Miniso 度買咗呢個葉依布。我新葉咩啊 ？sorry， 對唔住各位。呢個咧就係由我哋先，不如唔好開卡住咯。我哋今次開呢一個先，因為咧重頭戲咧，唔知大家有冇呢個嗱布布咧？大家好興，最近好興啊，係咪？但係咧，我聽講有人話呢兩個先放邊。我聽講有人話咧呢隻。第一面色，冇錯啦，佢就係傳説中嘅太妹啦。太妹嗱，今日480蚊攞下，仲有今日買成箱嘅嗱布布嗰個3.0版本，冇時間俾大家睇，後期先再俾大家睇啦。OK， 咁啊，即係重頭戲唔係淨得呢個嘅，仲有。南瓜，恭喜！嗱，依個咧就380，依個就480，然後仲有一個，大家應該好熟悉啦佢。但係咧，我聽講咧呢個準備停產啊，因為呢個咧好似聽講萬聖節咧，即係新嗰季嘅萬聖節咧，好似有新嘅嗱布布啊，所以咧我就先買咗呢個先，因為呢個我聽人講係咪得翻好少，因為停產咯。我聽講係呢兩個停產咯，就會專做呢個3.0版本。呢兩個咧就唔開箱住，呢個史樂春都唔開箱住，但係咧我哋開啲咩咧？我哋翻我哋主題，咪就係我哋寶可夢，因為我呢個頻道係專搞寶可夢啦，係啊，內財，即係我要唱翻咗首內財先啊，因為咪千幾蚊呢個千幾蚊，然後再加120，200幾，加埋都1600蚊啦嚇，所以我要來翻啲財，所以我哋要內財 ，OK， 我哋唔玩啦，我哋。然後我哋入翻正題 ，OK， 呢幾盒咧先擺埋一邊，然後咧我哋先開咗呢個先 ，OK， 廢話咁多講開整，我準備一下先 ，OK， 準備完成，嚟 ，OK， 我哋開，我哋首先拆開咗呢個膠紙，打下啲手擦。OK， 開封儀式。聽講佢呢個係呢個清單。嗱，如果大家睇唔清楚我讀啦，佢有60張，有呢個蘑菇蘑菇2張，豆蠟菇2張，熱帶龍1張，新葉喵2張，喵。地雷喵係咪叫地雷啊？地雷喵2張，魔幻假面喵2張，團豬豬1張，利歐路呢個係利歐路2張，路卡歐1張，然後就係都係裁判啦 ，OK， 然後我哋開啦，隻新葉喵 OK， 大家唔需要理我呢個中二病嘅行為啊！哇 ，Oh my god！ 我哋一開呢個咧就有呢個特典，呢個係特典卡包1個，4款，最重要係開到咩？開個風扇先，唔好玩啦，大家對唔住啊。OK， 我哋又翻嚟啦。我哋先唔好開呢個，我哋呢個先擺埋一邊。
喺邊，拜拜。然後咧，我哋先而家開咗呢個，呢個口行開。然後呢個先開咗呢個，就係呢個新葉啊，對唔住，新葉咩嘅套裝啊？對唔住，跌咗2張。嗱，我哋即將開啦，好啦 ，OK， 我哋真係唔玩啦，真係唔玩啦，冇時間啦，我哋真係開。等一陣，我哋先介紹呢兩張卡，我哋先介紹呢個。呢個咧就係呢個，睇下到唔到？呢張咧就係2階進化，就係呢個氣發斗篷，仲有呢個先若希望選擇一個對手嘅附加能量放回對手嘅牌。喂，咁咪好賺咯！因為如果人哋攞到即係似噴火龍3階進化嘅，我好似唔係。即係我唔知啊，總之我嚟娛樂嘅搞笑。OK， 呢度有一個新葉喵嘅幣。我哋呢個特典卡，特典卡包會唔會開到新葉喵？唔會。多謝你。盧卡利歐。呢度有個卡組啦，我哋就唔多開住啦，因為冇咩時間開啊，所以我哋先放埋一邊先。我哋開咗呢5包先 ，OK？ 用鉸剪開。我同你講呢個鉸剪犀利，呢個鉸剪我喺網上花咗都幾百蚊嘅。大家知唔知點解幾百蚊？我先執嘢先，閃個牆，我哋翻嚟啦！咁快閃牆，係咪好勁咧？OK， 廢話唔多講，直接開吧。嚟開啦！開幕儀式即將開始，我哋要俾個禮先。等問佢。哇！對唔住，我試爛嘅，跳呢度嚇。OK， 都係有個保障。要試呢度。5包，5包，點解好似有啲俾人開封過？唔緊要。5包，閃色寶藏。OK。我要逐包開，日版啊！嚟，先抖包，嚟，第1張就奇雪，係咪啊？點解我感覺俾人開過？2張閃嚟，最後水屬性，超上去邊個？係咪 EX 啊？EX 啊，求其啦！點解有潤水啊？係咪潤水啊？應該係啦嚇，廢卡堆應該唔係廢卡，但係我認為係嘅。開唔到 SAR， 我哋就認為係廢卡，好冇？唔好，不是這麼便便的，我是你那啊。
果是這麼辨別的。OK， 好咧。第二包，不如我哋一次開晒。第二包，第三包，第四包，第五包。嗱，冇掉過包㗎，冇掉過包，冇，絕對冇。我俾大家睇，我個台面乾淨到死，得嗰幾包，仲有一堆爛布布，有隻龜。OK。嗱，啲劍球咧係大家都有睇過 shot 啦 ，shot 係 shot 啊，讀 shot。得，有記住。都係睇過 shot 啦，即係我啲劍球最近愛上咗劍球啊！咩嚟㗎？係咪長保利鼠？係咪讀長保利鼠？嚟40張，開始。點解咁快嘅？唔係最尾第4張唔係咩？後面會好嘢咧？唔會啊！呢張係咪？嗱！呢一隻傳說中嘅碎閃，見到嗱，大家可以有光掣，你見到有少少呢度，見到呢度有少少碎閃，呢啲傳說中嘅碎閃，嗱小閃，嗱X，嗱。又係碎閃，嗱，今次嘅碎閃咧係比較明顯啲。繼續。嗱，呢張就冇閃嘅。奇樹。我依然都係好愛奇樹㗎。奇樹呢個咧，我真係即係佢係貴得嚟，但依個就係小色圍係小色圍。哇！真小色圍一張。我買嘅散包啊，因為唔確定係咪真係散包。如果唔係咧，有機會中保底。奇樹嘅小閃，見到？見到呢個角？大家以為我好有錢啊？梗係唔係啦！我返學啊，我而家仲返緊學嘅其實。但係其實大家唔好以為我做緊交易買賣，我其實一個。點解又係你㗎？就要咁樣啦，冇嘢嘅。OK，得我哋總共第一張小色圍，咁啊，今日就開完啦。係覺得呢條片有啲快。梗唔係啦，做咩開啊？做嘢開㗎。肥卡張，拜拜。1個讚我撕咗佢，0個讚我撕咗佢。
都係凌國賺老師嘅。我好大力個推廣。我先抌個垃圾，再轉場。OK， 大家準備好未？3、2、1。好辛苦啊！整個轉場。OK， 咁我哋嗱，我同大家講下，見到呢隻耳仔，呢隻耳仔雖然係嗱布布，但係隱藏款都開到啦，係做做版嘅隱藏款，隱藏款啊！嗱，呢個隱藏款係點樣來臨嘅咧？就係同大家講個故事嘅啫，都有少少感情嘅。呢個咧係我某日喺街度。嗱，唔係執嘅，係買嘅。但係咧，我睇到個人咧喺度咁搖啦，但係我又學緊人哋咁樣搖啦。但係人哋以為我好勁啦，又佢話你有冇啲咩經驗啊？買喇叭布我話，但係喺人哋面前梗係想覺得自己好勁啊嘛，好裝啊，就。我同人哋講，我識，有佢話，你識啊？咁你可唔可以幫我搖一下咧？邊隻係隱藏款？又我呆咗腳，唔係啩？你叫我搖隱藏，我第一次買嘅啫喎。但係咧，居然咧，我真係神之手啊！咁樣搖一搖咧，我就買呢個，又真係中咗隱藏。人哋話：哇！你好勁啊！你係咪真係第一次買嘅？我話：我真係第一次買㗎。你唔信你睇下我 YouTube， 我發俾咗個 YouTube 嘅我嗰個賬號俾你睇下。然後佢話：哇！你真係第一次開喎！你咁勁嘅？我開咗幾廿箱㗎咯喎，一個人坐冇。然後我呢個係我幫人哋抽嗰個錢嚟嘅，佢又俾翻個錢我啦。然後佢就俾咗500蚊我。佢話：哇！你太叻仔啦！你阿爸媽咧我自己出嚟㗎。佢話：小心啲俾人捉啊！嚇死我！我即刻走。我買完一個即刻走，就係呢個啦，嗰一個。我個隱藏啊，但係可樂嘅隱藏都未。我淨係得2個咯，我攞俾大家睇，唔需要快錢嘛，今次我攞俾大家睇下。嚟啦，嚟咯！就係呢兩個呢個隱藏行香鼻先，我哋唔係喵，呢兩個。我覺得呢個可樂嘅版本咧係比呢個情侶，即係呢個男仔呢個女仔點樣分別咧？因為呢個有個咁樣一個邊就似女仔嘅咯。你覺唔覺得？如果你哋覺得即係男女會咁樣啊，我覺得呢個係貨男仔，呢個貨女仔。我覺得呢個情侶版，但係我仲未開到呢個隱藏款。我上次買多咗一個，以後開咧都係唔係隱藏。唉，我嘅神之手咁就冇咗啦。絕對唔係定價。OK， 我先俾大家睇，我而家有時間，我俾大家睇下我呢個座嘅成套。OK， 嗱呢個真係要快閃啦，因為有少少耐啊，可能。嚟1、2、3。哇！真係搞跌晒啲嘢，你個轉場都唔容易。得執唔翻？嚟 show 俾大家睇。
笑呵呵。係啊，我直接 show 俾大家睇。直接 show 俾大家睇。嚟嚟，大家睇。呢個就6隻。我有一隻抽唔到啊，就係有隻係都幾好，即係紫色，即係粉紅色嘅助版本，但係我都係依然未抽到，唔係我發現咧有啲真係特別難抽，咁樣都算一套啦，係咪？算唔算啊？咁算咯，OK， 我再攞埋嗰套新嘅3.0俾大家睇下。嚟，再嚟個轉場，今次向呢邊啊 ，OK， 咁嚟個衰氣嘅 ，OK， 又翻嚟嗰陣力咁樣 ，OK， 嚟3、2、1 ，OK， 翻嚟啦！嗱，我嗰3.0未揾到啊！我撕開啊呢個我嘅卡冊。嗱，最新嘅超夢上次開我攞俾大家睇啊！我上次買呢個散包11包嗰陣咧，我係買到我係買卡包抽嘅，就抽到呢個以歐陸普係咪？火箭隊係啦，以歐陸普就有少少損傷，但係咧我哋嘅超夢，但係 EX 唔係 SAR， 如果係 SR 咧，我有少少唔高興。如果係SR 加中間加個 A 字，咁就爽啦。價錢直接翻倍，翻好幾倍啊！係對唔住，呢個20幾蚊啦，係咪？20幾我唔識啊，我唔記得咗價錢。我就比較有啲多嘅卡包，即係我係一個，即係我成日都係開完卡又唔俾大家睇嘅人士。我就比較多呢啲咯，呢啲係 CS 嗰啲 friend 嚟，係啊，呢啲就係我喺太晶慶店開嘅，係啊，呢啲就係。嗱，依個咧就係嗰個新葉喵嗰個卡包，嗱，依個潤水啊。就比較多咯，嗱，日版嘅就冇啦，就係咁多。但係條片咧仲有差少少，我哋唔係補數，我哋係懷念一下我哋嘅呢個叫 Pokemon 狗咧，掌聲歡迎！而家呢部機係咪大家好少見到啦？係，其實部機已經冇咗啦，變咗新嘅日版機，但係我哋係個中文版本。嗱，呢個卡冊咧，我儲咗好耐，可以送俾大家呢2張。我先俾大家睇我有啲咩神獸，有呢個大家都識啦，古拉多，呢個係嗰個 Kyle， 我淨係識讀佢啲英文。呢個仲有啲之前嘅捉到嘅神獸，有超夢啦，有火焰鳥啦，我全部啲舊版嚟嘅，新版嗰啲喺度，新版噴火龍啦，呢個有第2張啦。
呢個係呢啲係呢個係組合嚟嘅，呢個可以配呢個或者呢個可以配呢兩個咧合體就咁多咯，係咯，都差唔多噶啦。有呢個，大家記唔記得佢啊？大家而家151最興嘅夢夢，但係咧我仲未買到151。151其實好多卡好多嘅，但係我就係買唔到，就係唔知點解，唯獨是係我買唔到，因為運氣原因啊嚇，我覺得唔關事，我人品嘅原因。靜啲，夜晚啦，嚟就比較多。嗱，我睇下，嗱，我抽幾張出嚟。如果大家想要咧，就喺留言度打我想要，我就抽幾位出嚟，抽幾位。如果大家想收藏嘅話，我就抽幾位。如果大家想要先好啊，唔要嗰啲唔好嚟搗亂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該。OK。好想要，我真係比較多神獸，送埋呢張，送埋呢張。我就會送呢兩張出去。大家如果仲想儲咧，等有少少暗啊！大家如果想儲咧，就同我喺下面就私信我嘅 IG， 我 IG。我 IG 就叫 Morris Kwok， 大家可以嚟專注下，即係我入面有比較多都係劍球視頻啊、自戀日常啊，但係自戀好少啊，好少。之前有咯，之前唔知拍啲咩就喺度玩咯，然後後尾就拍翻啲劍球片咯，就大家可以欣賞一下 ，OK。嗱，記住啊，大家如果想俾我零用錢啦，大家可以贊助下我嘅零用錢。等下有少光，玩呢個光啊！我呢個手機光。OK。大家可以掃呢個，然後俾錢咯。嗱，你俾幾多我個人意願，俾幾多咧都得，唔俾都得，我好隨心啫。我最想就係大家留言私信我想要，我然後你 send 你個地址，我就會寄過去噶啦。OK，good，OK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拜拜。